好啦，Hello 大家好，我今日就嚟介紹呢樣嘢。我喺學校嘅攤位遊戲度拎翻嚟㗎啦，幾有趣嘅一個鉛筆刨嚟嘅，係啦。咁個包裝就係咁㗎啦，呢度透明嘅，係啦。咁呢對鞋，呢個係佢對鞋啦，呢兩隻係佢隻手啦。咁佢係裝喺佢個頭入面嘅，呢度嘅，係啦，幾有趣啊！咁咧佢就有俾埋個擦紙膠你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佢隻腳啦，或者你去畫褲都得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嚟裝一裝佢啦。咁樣首先將佢條褲塞入嚟先，OK，跟住再幫佢着鞋，跟住另外一隻 OK， 之後到佢嘅兩隻手啦。OK， 我都分唔清啊。咁呢隻手就應該係呢隻手啊，就應該係擺喺呢度嘅。OK， 咁我哋就先塞落嚟啦。好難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塞咗嘅。咁另外一個啦。